中一百分數重溫例題一呢條第一條題目呢，要我哋將個百分數化做分數嘅。咁我哋喺小學嘅時候，可能都大家認識到1% 呢，其實係代表1/100。咁如果要將 percent 化做分數，咁咪一定要利用呢一樣嘢咯。所以舉例 Part A 40%，如果要將佢變做分數嘅話，我咪唔要個 percent，改為1/1，係咪啊？咁但係有啲同學又唔記得咗喎，呢個整數呢，原來要乘上分子嘅喎。咁其實咪變咗1/40咯。咁1/40咪可以約咯。咁嗱，呢步1/40你唔寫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1/40要約做最簡分數，如果大家心算唔得嘅話，咁就可能要動用計數機約咗佢咯。咁10/4再約2/5，記住寫答案要重新寫一次2/5，咁就做完啦。咁 Part B 咧就深少少啦。呢個37.5%本來就有一個小數0.5，咁 percent 咧又化做分數1/1。咁小數同 percent 嘅分數嘅混合體我哋唔接受嘅，所以如果我寫做1/37.5咧，呢種情況嘅話，我哋就要抗分啦，就大家倍大10倍，咁變咗1000分之375。當然你可以動用計數機啦，篤入去，咁咧我哋識背啦，呢個5%，若揀咗佢就可以啦。